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帶大家嚟到呢個啟德體育館嘅河內餐廳做嘢。咁今日係食環署大幫做一個正牌嘅最終視察，咁我哋就早少少嚟到啦，做一個事前準備，咁俾大家睇下佢個廳面啦，睇下幾靚。呢間餐廳就主要就賣越南嘢、越南河粉啊嗰啲。我自己本人都幾中意食呢一間嘢，都有陣時去啲分店嘅幫襯。咁 check 廳面嘅雪櫃啦，咁廳面嘅雪櫃只可以放飲品嘅啫，咁我哋都要確保佢個溫度計係正常。咁我嚟到廚房啦，咁我哋一入到去就見到個洗碗區啦，咁我哋要確保一下佢哋個水龍頭係兩個獨立嘅，咁我哋就開定埋佢隔油紙個蓋，咁就呢個洗碗機啦，咁就要食環署認可嘅牌子嘅。咁我哋睇埋佢廚房嘅其他位置，咁我哋最主要都係確保佢現場係企理啦、乾淨啦，同埋要同翻我遞交俾食環署嘅圖則嘅位置係一樣嘅。咁大細一樣啦，位置要一樣啦。如果唔係會影響到佢食環署嗰份最終圖則嘅。咁其實正如大家所見啦，呢個廚房都其實好乾淨，冇乜嘢需要特別去執。咁其實一般事前準備就係咁多噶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